反急嘅車真係好靚，你睇下係咁啦，有個光未見過喎，鯛魚餅。
條隧道前至千尋，同爸爸媽媽揸車入去嗰條隧道啊！入到去食到成隻豬咁啊！點樣影啊都唔及隻眼睛見到嘅嘢。嚟到呢度見到一棵好勁嘅，係火紅色㗎。好犀利啊！未見過咁嘅紅色，好犀利啊！哇！佢係咁近又紅到好似跳出嚟嘅顏色，哇！好靚啊！未見過。哇！好誇張啊！有冇跌咗出嚟嘅樹葉啊？睇下先。哇！真係好 amazing！咦，見到啦，有一塊啊！睇下先。呢個，仲有一個。紅色真係超癲，仲有冇跌咗落嚟嘅紅色樹葉啊？係咪呢個？呢隻係咪呢隻啊？似係啊，好似係。好勁啊！火一樣咁嘅紅色，考えると1月に端数の1を付与されて新年度の4月に行うことができる。でもさっきの古いは覚えてるから絶対好多 BB 啊，同埋我都見到坐手推輪椅嘅伯伯嬸嬸上嚟。哇！呢個咧就係頭先少少似火紅色嗰個，跟住轉咗做黃色。好靚！本來可能20分鐘嘅腳程，而家變咗2個鐘，因為每一棵樹、每一個轉角位，都忽然間見到好靚嘅嘢。睇呢度，啊！呢度就係頭先嗰棵紅色樹嘅上邊。哇！
少少啊，因為咧見到個天空啊，係有花嘅樹啊！呢度點解多咗個外來人嘅？哦，唔係，下邊都有一抽。等陣揾棵樹傾下偈先。
喺度嘆翻杯啤酒或者雪糕。香噴噴嘅窿味，唔知係咪炸楓葉咧？哦，唔係啊，係元宵魚啊！我仲話咩嘢咁香咧？金箔雪糕，今日都睇大阪，好似深秋咁，但係其實已經初冬，仲有好多楓葉。一陣風咧就會吹佢哋落嚟。聽日去嘅地方就係會落雪啦。希望唔好太凍。啲水清到會散金光，好靚。就係另外一棵火紅色嘅樹，有咩嘅？火紅色嘅楓葉樹。又一陣怪風。みんな兄弟だ。兄弟は。
地獄谷や。嗰邊係地獄谷，我哋而家落緊山，落山嘅風景又好唔一樣。係千尋爸爸行錯路嘅隧道，上咗嚟就會食到變咗隻豬咁啊！一路上去唔通就係湯婆婆間屋？變小豬，快啲頭出！日本太太啊，好好喺禮貌嗰度上邊，點解咧？如果老公同佢影相咧，佢會好開心。只要禮貌咁樣望住個鏡頭微笑，跟住就會好開心。我見過無數港女叫個男朋友影相，或者內地嘅網紅女孩叫人幫佢影相，甚至國內大媽都會只係彈，不斷咁彈，角度又唔好啊！做咩要影我半身啊？點解唔係咁啊？誒，你嗰啲陽光啊唔啱位啊！影相嗰陣時候咧就懶靚咁笑，一影完鞋口鞋面，跟住對住個男朋友指天篤地。影相唔係 catch the moment 就開心咩？靚到俾你做明星咁啊點喎？哦，最經典嗰次咧係喺奧地利，係啦，有個台灣太太60零歲啦，着到鬼火咁靚，嗰個係山區嚟，喺個湖邊嗰度影相，
尖叫啊！忽然間，我以為佢咦跌親啊咁樣，唔係，係鬧個老公。你怎麼佢怎麼拍啊？咁樣樣，類似係咁，嘈到成個，因為嗰度係山區，個山谷啊，好大回音，介乎嗰一橛嘅山都聽到佢尖叫，同埋 yell at the husband。咁佢個老公應該係一位台灣先生啦，幾犀利，默默咁樣冇反應，慢慢幫佢重拍。有時出嚟去世界各地見到唔同嘅遊客，其他嘅反應都幾好睇㗎。落返去小食亭，咁我印象之中係可以行樓梯，唔係，係爬樓梯上瞭望台。黃色嘅都靚，綠色嘅又靚，橙色嘅又好睇，紅色嘅最特別。呢個就係頭先嗰個果子檔，有鯛魚燒啦，好香啊！個鯛魚燒係咪應該要咧？啊，我冇咖啡喎。Don't do it。腸腸啦，肉腸，明白嘅。啱啱煮好似有，因為我見到有雞蛋。我想食又冇，係咪應該而家要一個？都係唔好亂嚟啦。水好累，你好累嗎？不用跑啊，慢慢走就行了。啊，奇怪，點解好似不斷見到相同嘅人咁嘅？唔通呢度係結界 ？Well， 入面係畫室。gallery 啦，都唔應該叫做畫室嘅，係就係嗰啲咯，文庫啊，即係好有藝術感嘅 studio 咁解，係咪啊？哦，係我上面就係嗰個。庵堂唔係庵堂，好似又係少少天神財天尊，好似叫做我記錯咁樣。哇，好靚啊棵樹！上望下先，跟住之後好似唔知係咪呢條橋對面就係佢樓梯嘅瞭望台。哎呀！唔係，係道場。見到咁 ，every corner、every turn 都係有呢啲靚到不得了嘅顏色，眼睛睇先知道嗰個顏色，相機睇唔出嗰個顏色。落到嚟未去到下游嘅，嚟到中段。嗰啲水依然都係咁清，真係好。實在就真係唔係遠，亦都唔係好難行。但係因為眼睛顧唔及，隻腳唯有慢慢行。
停低先至可以欣賞到唔同楓葉嘅顏色。爸爸同太太都喺度望水啊！天龍道係一個廟宇，咁樣睇好靚，又有橋，又有樹，又有溪。嗱，係咪啊？個太太係好開心，唔會話你影相點㗎？會唔會唔靚㗎？咁樣。好，我哋進攻瞭望台。呢個叫做展望台，就喺呢度啦。你又想做曳嘢係咪？少少叉叉，好靚啊！好 ，Let's do it。我見到個牌停咗。我諗我冇能力一路行一路 video， 慢慢上咗先。我已經見唔到頭先個山腳，咁都爬唔掂，就唔好講去富士山啦。我只係爬咗可能少過10分鐘。Let's see。係你啦，啲20分鐘樓梯抵唔抵上？抵，應該上。Oh my god， 仲有 ，It never ends 。但係我覺得呢度已經好好啦，呢度就係嗰個 observatory。Oh my god，look at that！ 哎呀，係好靚啊！哇！如果夜晚行得掂，上嚟不得了。嗰邊係唔知乜嘢咧，未去到最高嘅我諗，但係look at that， 小心小心，呢個就係頭先山下邊嗰個暗塘。應該要上嚟，係有啲吃力嘅，但係落山應該仲困難。我哋等陣睇下點樣碌落山先。好奇怪，喺過去嗰半個鐘，我都未見到有人。我係最後一個上山，又最後一個落山嘅
清靜。而家係晏晝2:50，都幾好啊！慢慢行，但係我應該拍唔到 video 啦，因為咧啲梯級好高。行呢邊會唔會跣落山？唔知，行翻呢邊安全啲。我踩，好啦，落山再 video 啦。啫嘛，係咪？係 easy 啊！啱啱落咗山，喺瞭望台嗰度睇翻呢條橋，靚靚的橋。係嗰兩個黐線帽，頭先落山嘅時候見到佢哋曬衫，茶連帽呵。喺度着翻件衫休息下，再出發。不要餵馬騮，罰金10000 yen。Don't feed them. Don't show any food to them. Don't go close to them. Please keep these rules. 又唔可以俾食物佢哋見到啊？咁即係自己都唔可以攞食物出嚟啦。任何一棵樹都可以靚到咁，我真係又唔知點解嚟啱咗季節啦。呢個就係大概20分鐘嘅樓梯上去展望台。都好啊 ！I made it。果然啊，各人先至會咁樣影相，影得唔好啊，死緊啊你！其實好得意㗎，從衣着打扮咧就會睇得出係日本人啦、香港人啦、台灣人啦。咁東南亞嗰邊係更加容易認。咁咧，香港人咧係好聰明，但係會着到剝人窗咁樣，即係可能 T 恤跟住一件夾面背心，跟住一件羽絨，孭住一個斜孭袋或者背囊、波鞋、鬆身嘅褲咁樣。咁啊，前面日本人嘅衣着咧就係冷帽。一件夾面緊身嘅絲襪襪褲，一個布袋，跟住一個手袋，係啦，就唔係斜孭袋，即係唔係嗰啲 Uniqlo 嗰啲斜孭袋。咁咧唔怕得罪講句，我亦都經常得罪人。anyway， 香港特別係女士咧，就西口西面，我冇見過佢哋笑過，好似得罪成村人，得罪咗佢啊！唔係幾百萬人爭佢錢，
個嘴角係唔會向上嘅。最呢啲就好似唔係高傲啊，係閪啊，嗰塊面兩樣嘢嚟㗎。高傲嘅面我見過，但係閪面我成日見到。台灣妹咧就甜啲嘅，整體隻眼角咧就係識得笑嘅，即係笑意盈盈咁樣。咁啊，有一部分就幾有禮貌，大部分都幾有禮貌。但係咧講嘢就高音啲，所以好容易聽得出嚟，唔使聽到佢講國語。咁咧，呢啲咁樣都係台灣，係即係類似係霸咗半條路，又要人又要景又要靚，好似影結婚相咁樣嗰啲咯。咁咧，我又唔知自己咩事。我去好多地方，包括歐洲啦、台灣啦、日本啦。咁我而家係遊客樣啦，唔使問阿貴啊，係啊，即係懵盛盛啊，我高頭望下望下，睇路牌啊嗰啲。咁但係咧，好多都以為我係新加坡或者馬拉，咁啊在乎我嗰日係咪身光頸靚啦？如果着得巢巢或者係1720平價衫嗰日咧，就會俾人覺得係 Malaysian 或者印尼啦，唔知。如果稍為執得好啲嗰一日，就會俾人誤會係新加坡人。我諗係有啲原因，我自己都知。就因為我成日笑，我係無厘頭，又會洗棚牙咁樣，咁所以去到台灣啲嬸嬸啦，或者係日本啲叔叔啦，其實都唔係叔叔啦，可能大我1-2歲咁樣，就會誤以為我係東南亞籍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我心情好好嗰日咧，我會 emphasize 我自己係香港人。只要我做咗好事啊，我就會同人講：哦，I'm from Hong Kong。因為啦，我覺得由細學識嘅嘢就係教你有禮貌。我哋點都要為呢一件事嘅持續性發揚光大，千祈唔好做啲無禮嘅事。我哋讀過書㗎嘛，係咪？啊，好多明星簽名，雖然冇一個明星我識嘅。呢有一棵就嚟轉橙色嘅紅色樹，哇！好似新年禮品咁，紅到咁，靚唔靚啊？
俺ワンパンマンめっちゃ好きやもん。知りました。個賊仔。俾你啦，飲茶。